好啦，歡迎收睇今集嘅靈異村啦，又係同大家見面講靈異故事嘅時候啦。今日準備咗好多鬼故啦。另外呢，就係好多人都會問啊，關於呢想購買塔羅牌啊、卡嘅嘢呢，歡迎你去我嘅網址 www.ivagv.com 就係喺呢度啊，係啦，呢度喺呢度係啦。咁呢一度呢，就係我網址啦，咁你裏邊就可以買到塔羅牌噶啦，寄俾你嘅好方便啦。咁好啦，IG 啦就係我係 Eva IG 啦。咁另外咧就係好多人都問我水晶鋪喺邊度咧？咁其實咧就係呢個 Shop G05豪鋪。咁我呢度咧就係對面咧係利園一期 LV 嚟嘅，咁好鬼方便啊！你總之過到嚟利園一期出嚟搭的士呢個位，你望過對面就見到我呢間鋪噶啦。咁啊，歡迎你過嚟逛下啦！咁我哋馬上開始我哋嘅靈異故事啦。今日咧準備咗好多特別嘅靈異故事。咁就係咧，呢個咧係喺一啲台灣嘅小學㗎。咁啊話説咧有一個叫阿俊嘅男仔啦，咁佢係6年班，咁佢當時咧就係住喺一個舊區嗰度嘅。咁佢個學校名因為唔可以公開啦，咁所以咧就係冇聲。但係有人打個1字嘅，你係咪未開喇叭？唔好行喎，大家有聲嘛？係啦，咁佢當時咧就係學校咧，就係因為佢個學校咧就有一個光字嘅，咁所以咧就係唔開即係 XXX 咁樣啦。咁其中當中有個字係有光字啦咁。佢話咧，佢呢間學校咧近年嚟咧就好多怪事發生嘅。咁首先咧就係咩咧？第一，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細路嚟嘅，小學生嚟嘅。咁所以咧，佢係對於嗰啲怪事，佢最初真係冇留意，冇覺得有啲咩唔對路。咁但係呢件事咧係發到好大之後咧，佢先至諗翻係有唔對路嘅地方嘅。例如佢話學校咧就應該係鬧鬼嘅，佢係男廁咧就有一格咧成日無緣無故被 lock 嘅。咁你會有陣時咧就係你去廁所就發現呢格係鎖咗啦，咁你冇去啦，咁但係其實入邊係冇人啦。有陣時調翻轉喎，呢一格廁所開咗入咗去啦。咁如果如果已經係打冷鐘啦，已經要上堂，或者你係上堂中途鼠出去廁所得你一個咧，你入呢格咧，你就會俾人鎖住㗎啦。總之係無緣無故嘅，無論係清潔阿姐定係老師，佢哋都係唔知點搞嘅，即係唔知點解會咁。咁有一次咧，就有一個傳說咧，就係咩咧？就有一個家長就嚟探佢個仔啦，或者嚟揾佢個仔，咁佢就入咗呢一個廁格嗰度，咁點知就俾人鎖住咗喎，即係無緣無故鎖咗啦。咁當時咧就係咧清潔工啦、學校老師啦、校長咧入嚟咧，好難咧都開唔到個鎖啊。咁正當佢哋開唔到個鎖嘅時候咧，冇辦法啦，就唯有就係叫校工就不如你攞啲工具箱嚟打爆個鎖去啦咁。點知一咁樣講咧，咁嗰個鎖就無啦啦自己開咗啦。咁所以佢哋就係覺得呢個即係神奇的窗啦，呢個神奇的門啦。佢哋話咧有一次咧就係嗰個有一個老師佢就係話，不如用啲鐵線咧翹咗個鎖去，等啲人用唔到個鎖咧，呢一格咧就永遠都唔會鎖啦。咁出奇地咧就係當佢哋用咗鐵線咧翹住嗰一個栓，等佢用唔到嘅時候咧，第二日就解咗。咁佢哋有諗過究竟係啲同學多手解翻咧定點？但 anyway 啦，咁就係嗰個廁所咧，好多喺嗰度讀書嘅學生都知啦，少用為妙，免得咧被 lock 住咗喺裏邊啦。咁啊，另外啦，就係咧嗰個廁所咧，亦都試過係有一次咧，就係無端端咧就係閂埋咗個門咧係 lock 住，咁啲人以為係有人用啦。咁直至到咧就有一次個細路仔佢想拱呢度門嘅時候咧，其他細路仔提佢，喂，唔好用呢個廁所啊！呢個廁所個門成日壞嘅鎖㗎。個細路仔一拱冇啊，冇鎖啊，開到啊。咁一開咧就佢哋發覺有陣好臭嘅味傳出嚟。咁佢哋咧就咁細路仔就唔知啦，以為係有人屙臭臭啦。但係其實咧就有啲細路仔咧就話係似死咗動物屍體味咯。咁所以咧呢一格廁所咧就已經係出咗名咧有個古惑的廁所啦嗱。咁啊學校怪事係其中一個啦。咁啊另外一個啦，好詭異嘅就係咩咧？咁佢哋嘅學校嘅老師就成日辭職嘅。
咁佢好記得佢入學嗰陣咧，佢個班主任咧就好和藹可親嘅叫陳老師，但係唔夠半年咧，陳老師就辭職啦。咁佢哋好熱情啊，好關心人噶嘛。咁啊打聽到咧，聽講咧陳老師咧一離開咗學校之後咧，辭咗職之後咧就精神崩潰，就係入咗精神病院嘅。而且佢離職之前咧，就係成日都係同啲老師講啊，我放學翻屋企咧嗰隻嘢就係由學校跟到我翻屋企，就成日話學校係有鬼啊。咁跟住就換另外一個老師啦。咁佢又係喎，嚟咗之後好快喎，做冇幾耐咧又辭咗職啦。咁佢嘅理由咧，呢個老師嘅理由咧五花八門嘅喎。佢有陣時會，佢有講過，佢其實咧喺辭職之前咧已經話我就嚟辭職㗎啦。點解啊，老師？我屋企有事啦，跟住轉個頭話我身體唔好啦。咁總之佢就覺得呢一個老師嘅辭職嘅原因咧，就好似冇講出真正嘅原因咁，好似就係譬如就係話如果話屋企有事，可能校長就話咁我俾啲假期你啦，咁然後你就會話身體唔好啦。總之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咧，呢個老師就辭職啦。同學之間咧流傳嘅嘢就更加恐怖啦。咁啊班上邊咧就有一個咧男同學，佢有一個名字嘅，咁我哋香港人就最中意叫呢啲叫小明啦，係咪？佢話佢有次喺操場玩嘅時候就突然間跌倒喎，個頭啊冚咗喺一個石壆嗰度喎，咁啊爆晒光，流好多血啦。咁你知咧啲細路仔曳冚親個頭咧，就係周圍都係血。咁佢哋咧就係當時呢啲同學嚇到死咁滯，尤其啲女仔啦尖叫啦咁。咁嗰個冚到成頭血嘅小明咧，咁佢就同啲同學講喎，話有個白色衫嘅阿姨啊，咁就頭先行過。咁但係啲同學驚到死，喺呢個 moment 都唔理得你係咪白色衫阿姨啦，就淨係嗱一聲叫老師啦，梗係要送入醫院啦咁。咁就好似咧當佢講嘅耳邊風咁。其實當時操場你諗下已經係啲家長就走晒啦，你係小息嚟㗎嘛，你係剩翻啲學生同埋老師，咁你點會有一個白色衫嘅阿姨喺嗰度咧咁樣？咁但係咧嗰陣時因為佢爆晒光，根本冇人理佢。咁啊事後聽翻咧，佢就話其實當日咧佢冚親坐低嘅時候咧，佢係見到有個白色衫嘅阿姨喺前面，佢係有同佢講咧好痛啊咁樣，其實向佢求救嘅，但係好似呢個白色衫嘅阿姨就充耳不聞咁樣咯。咁好啦。咁仲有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咧嗰間學校有學生自殺喎，有一個女仔佢有一個美字嘅，咁我哋叫小美啦，係乜乜美咁樣啦。咁佢咧就喺學校個天台跳咗落去，當時自殺身亡。呢件事咧，佢哋學校馬上封鎖消息，就當時馬上就係報警啦，就係送咗呢個學生。嗰陣時未知佢係知佢跳咗樓，但係未知佢即時身亡咗。就嗱嗱聲就係送咗去醫院先啦，咁當然就知道佢已經過咗身啦。然後學生咧就係封鎖消息嘅，就冇同學生冇正式同學生之間咧就係講翻交代翻，其實佢已經死咗啦。咁但係後尾學生之間咧就流傳咗一啲傳聞出嚟，就話呢一個女仔咧喺跳樓之前咧，其實咧佢係有寫低一封遺書嘅喺天台嗰度。咁佢寫低呢一封遺書喺天台度咧，咁有啲人咧就話係俾咗佢屋企啦，有啲人就話學校收埋咗啦。咁總之咧就眾說紛紜，究竟佢屋企人知唔知有封遺書就唔知。但係同學之間咧就有一個流傳嘅。自此之後咧，就有啲同學咧可能係驚啊，有陰影啊，就好古怪嘅傳聞啦。有啲同學就會話聽到呢一個叫乜乜美嘅女仔咧，就會同佢講留低啊，陪我啊咁樣。咁啊啲人就唔係好敢上天台啦。咁好啦，發展到呢度咧，咁呢一個咧叫俊嘅男仔，佢當時其實已經係6年班啦，即係已經係高班啦。如果我喺香港計就係即係比較高班啲啦。咁佢就覺得都好驚，你有時都要同佢阿媽咧傾下呢件事嘅。咁佢阿媽咧就永遠都係息事寧人啦，就覺得小朋友亂諗啦。咁但係呢頭講完咧，嗰頭就係咁去啲廟度拜拜啲台灣人嘅啦。咁佢屋企附近咧就有一座咧細嘅廟嘅，咁求個安心啦。咁就於是咧就喺個廟度不停咁樣即係拜拜啦。其實佢阿媽咧睺佢翻學咧就去晒唔同啲大廟噶啦，但係咧佢放翻嚟咧都捉佢喺細廟度拜。咁佢去到屋企附近嗰個廟嗰度先神奇喎，就係廟入邊咧有一個好老嘅廟祝，就坐喺度看住啲人上香，有冇入燈油錢啊，打理下咁樣啦。咁嗰個人咧就係
見到佢嚟到着住校服放咗個竹佢去拜拜啊嘛。咁就係個校徽咧，佢就老喎，可能係老啦，佢睇唔清楚個校徽。佢問：喂，你邊間學校啊？咁佢就指住自己件衫，我係乜乜乜學校咯咁。咁呢個老人家咧，個隻眼咧就咁樣攏住咁樣睇咗好耐，然後就話：快啲轉校啦！突然間好大聲喎，話快啲轉校啦，嚇咗佢哋一跳喎。咁佢話：點解我要轉校啊？你唔知咩？你間學校以前啊，好多自殺嘢㗎，有個老師都自殺咗啦。我以前即係佢以前年輕嘅時候啊，呢間學校咧間唔時一單自殺嘢㗎啦，有一個係老師嚟㗎。轉校啦！你間學校好鬼猛㗎，成日咧仲有啊！你間學校啊，都成日有啲古古怪怪嘅儀式㗎，成日拜神喎，拜埋晒啲嘢，有陣時我又覺得唔乾淨。咁佢阿媽就好神奇咧，就問呢個廟祝啦，因為始終呢個廟祝咧做得廟嘅嘢多，年紀又夠大。咁佢就話冇啊，咁你哋如果要拜嘢要整壇嘢，咁你點都要問啲廟攞啲嘢㗎嘛。咁啊，所以就知道呢個學校成日拜嘢啦。另外就係咧咁耐啦，咁佢哋喺有得啲自殺，其實呢啲學校如果自殺嗰啲係大人咧，佢哋先至會更加着緊啊，因為細路仔你都可能覺得壓力啦。咁但係有一次係女老師嚟嘅，所以咧就好大件事嘅，就知道啦。咁佢就話啦，你個學校裏邊咧，其實咧就有陣時咧都覺得咧啲人咧拜啲嘢就古靈精怪嘅。咁就包括係咩咧？就原來咧過咗身嗰個女老師咧，就有傳聞佢以前係邪教，咁所以就好相信，唔知係咪佢拜埋啲古靈精怪嘢咧？學校其實喺嗰陣時開始咧就已經係好多鬼啊，好古怪啦。咁啊，自從呢個女老師過咗身之後咧，佢話每一年咧差唔多嘅日子咧都會有人死嘅。咁佢就覺得呢個學校其實係邪門咯。咁但係佢就問啦：你哋學校最近係咪有人死咗？咁嗰個阿俊就好驚喎，係啊，嗰個乜乜尾咪跳咗樓咯。不過學校就揞住件事，就即係整到好似未查清楚咁樣，但係咧又好誠懇嘅個校長，咁人哋家人咧又好痛心咁樣。咁佢就係咯，嗰乜乜尾咪死咗咯咁。咁佢就話係咯，你學校咪就因為咁咯。咁佢話：咁點解你一睇到咁你頭先點解咁緊張咁望住我個校長？佢話：我點解知道你咧係呢間學校一定有問題嘅轉校咧？仲有一個原因嘅，你入嚟嘅時候咧，你個新嗰個校服嘅校徽咧蒙查查咗，好似有陣黑氣咁，根本就唔想你入廟，根本就唔想我知道你讀邊間學校。咁所以我問你啦，我完全睇唔到你個校章啊，到而家都係。但係咧，當你一講俾我聽邊間學校咧，咁我即刻知啦。咁我而家就提醒你啦，有得學校轉就好轉啦，免得咧就有麻煩啦咁。咁就係因為咁咧，咁佢阿媽咧就不容忽視啦，即係台灣人咧好迷信噶嘛，咁就努力咧就幫佢咧開始咧就係密謀咧就轉校，就希望咧佢唔好咁唔好佢個仔領嘢啦。咁自從佢入完呢個廟拜完神嗰個白髮嘅廟祝，就教佢點樣做，希望神保佑佢啦咁樣嘅時候咧，咁佢有陣時會做噩夢嘅喎。咁佢發覺噩夢係咩咧？佢就發覺噩夢自己坐喺個班入邊咧，咁就係有一個白色衫嘅女人教書喎。咁佢個眼咧就一望住呢個女人教書，咁佢就諗起有一個冚爆咗頭嗰個男仔就講過有一個白色衫嘅女人行過。咁因為嗰一日就學校裏邊家長就走晒，朝頭早送完翻學走晒啦，就小息嚟噶嘛。咁啲老師係冇人着白色衫嘅，白色衫裙。咁佢就諗起嗰個人咧講過呢樣嘢，佢哋覺得好怪。佢夢裏邊喺個教書情況，咁佢就知道啦。原來應該咧，以前話自殺個老師就係呢個老師着住白色衫嘅咁。佢一咁樣諗咧，嗰一下咧，佢就突然之間咧帶住個好悲傷嘅心情咧，現實生活就醒咗啦。咁佢就冇辦法知道個結局啊，因為佢自己後尾屋企人又幫佢想辦法就轉咗學校啦。咁但係佢自己咧就帶住呢個悲傷情緒咧，就係佢阿媽後來咧就買一份醫紙，咁就係佢轉咗校噶啦。但係咧就即係驚有麻煩嘢啊嘛，因為其中有一個老師咧黐咗線咧，就係話有嘢跟啊嘛。咁於是咧就佢阿媽就係帶佢咧去買咗一啲嘅醫紙，咁就翻學校咧拜拜就燒，就希望呢個老師安息啦。
Hello 啊各位，好啦，咁咦原來已經斬翻17分嘞喎，咁我哋咧下一個鬼故咧，等下先，就係做保安嘅呢個，咁啊我哋開少少鬼故啦，我哋馬上咧就進入呢個會員時段啦。咁有一個叫阿志嘅男仔啦，咁佢30幾歲，做咗呢個管理員嘅工作咧，都一段時間啦，上手啦，就負責咗一棟咧好老好舊嘅工業大廈。咁呢個工業大廈以前係做倉庫嘅，即係擺嘢多嘅。咁後尾咧，即係可能經濟衰退蕭條啦，就冇人租咁大嘅倉啦。於是咧，呢個倉庫咧就拆咗佢咧改建啊，就變咗做咩？就變咗改做迷你倉。咁，但係咧，佢係嗰一層好卡，我睇下先。點解會卡咧？有啲人又話 OK 喎，我呢度都係寫住連線極佳嘅，咁點算咧？咁樣咧，咁或者我試下快啲進入會員時段咯，係咪啊？好咯，咁我哋進入會員時段，可能有陣時係個機有係咪錄影咧？唔知咩機。但係有啲人又好順利喎，嗱唔知啦，我啲網絡上面嘢，咁唔緊要。我哋而家咧就講啲工廠大廈嘅保安故事。咁我哋馬上進入會員時段啦，歡迎你加入成為我哋會員咧，咁我哋就有傾有講。咁我哋靈異時間有陣時都好長嘅，咁啊歡迎你加入啦。咁快啲成為我哋會員，做會員好着數啊！除咗可以聽晒我靈異村之外咧，有問有答啦，有大家傾偈啦，咁仲可以咧嚟買嘢咧，我哋有少少折頭。所以希望你快啲加入啦！咁我哋喺會員頻道見啦〜